以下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同主持個人意見，與自由電波立場無關。你而家點睇而家亞洲電視？我而家好惡劣啦！係咯，亞洲電視我想而家惡劣到不得了。係咯，即係佢第一其實亞洲電視好不幸，我覺得好幾個都唔係真係有心搞電視台。咁包括而家現有嘅嗰班股東，而家仲現成嘅嗰班股東嚇，甚至後來即係所謂買呢個亞洲電視呢個平台嘅，佢哋都好似唔係好有心搞電視台，都係一種好似一種財技嘅發揮。咁做電視冇心就唔得嘅。我當然會好懷念即係所謂林白時代。我好懷念我入電視台嘅時候，嗰陣時係黃石照時代。黃石照。係啦。甚至後來 even 你話邱德根時代，都係好高。佢哋都係有心搞電視台。係有即係對電視係有心。咁我諗做咩都係啦，即係最緊要都係有心。即係冇心都係唔得嘅。即係你個心其心不正。你係諗緊呢個係一個玩財技嘅地方咁結果將個電視台玩死咗。咁呢樣嘢真係相信都係香港人特別，如果係亞視嘅擁躉咧，真係一件好傷心嘅事嚟嘅咧，都好大感觸。咁不過嚟緊做過啦，咁喺 ATV 做過啦，咁喺入 ATV 之前，你有冇做過類似呢一啲傳媒工作？完全冇嚇，可以講亞洲電視有第一份工作。咁有冇去過其他電視台？冇，都冇人請我。冇咁講。嗰時係你喺 ATV 係做咩？我係最初係做資料搜集同撰稿，咁即係所謂嘅 research writer 啦。咁跟住做下，咁升咗上
senior 啊，然之後升上編審啊咁。我離開嘅時候都做咗15年啦，就係呢個 senior 嘅 supervisor 咯。哇，都好都幾高級嘅喎。唉，有低級嘅啫，唉，真係。嗰時我記得咧，你曾經講過咧，你係做過今日睇真啲。係啊，就係都係幕後手，都係幕後，梗係佢其中一 team supervisor，其一 team 裏邊人嘅其中一個 supervisor 咯。哦咁樣。嗰時你譬如你喺 ATV 咁耐咧，你除咗睇真啲之外，仲做過啲咩？嗰陣時就做過真係乜？最初入去做兒童節目嘅，咁跟住咧亦都係做咗一啲嘅綜合節目啦。咁較為多人識嘅就係真係乜都有啊，邊度乜都有啊咁啦。咁後期就去咗睇真啲啦。之後睇真執咗之後，亦都去做咗一啲其他嘅節目。咁但係真係越做越悶，越做越冇癮。結果就不如自己執包袱走好過啦，就唔係去炒我自己走嘅。哦，即係咪覺得嗰個發展已經冇咗咩空間？係因為其實我做嘢，我係中意按自己嘅興趣嚟做，我唔中意做一啲自己唔中意做嘅。舉例嗰陣時有個叫《哭泣的森林》嘅節目，嗰陣你都聽過啦，講啲動物全程播片，就寫一啲嘅旁白，描寫動物怎樣。呢啲對於嚟講係非常悶嘅嘢。我接咗個 job，我就自己俾錢判咗俾另一個 waiter，喂，3000蚊一集，你我懟咗佢啦咁樣。我自己明自己嘅 job 嚟，我懟咗俾人哋，你幫我寫咗佢啦，我唔做呢啲。咁另外就臨尾就因為要做一個節目。關於咩代議政制、白皮書嗰啲，哇悶到啊！聽到都已經唔想做啊，跟住仲要去開10次會啊，聽一聽，結果我真係頂唔順啊！呢啲唔做就罷啦，真係結果都係興趣行先啦，因為覺得出邊世界都仲好大，咁同埋有好多嘢可以自己發展、自己試。咁我做咗咁多年亞視，覺得。你收視好嘅，咁永遠就係啲監製主持出去慶功，我哋喺後面剝花生。咁如果收視唔好嘅話咧，主持就冇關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幕後咧就通宵達旦要捱鬧。咁既然係咁，倒不如為自己個名奮鬥好過啦。咁個天都應該會公平嘅，只要我努力都唔會餓得死嘅。咁結果就毅然辭咗份工，離開咗亞視，就出嚟做自己嘅嘢。咁幸好今日都仲叫做有2餐溫飽㗎啦。咁樣。不過嗱，如果你點好啦，咁但係譬如你喺 ATV 咁耐咧，你係比較嚟講，你最難忘、最開心嗰段時間係邊一段咧？難忘同開心其實都係睇真啲嗰段時間啦，最爆嗰個時間。開心與唔開心都係嗰個時間啦。開心嘅就係話，因為嗰陣時，因為我自己都係中意出鏡嘅人嚟嘅，雖然唔靚仔，但係中意出鏡，因為想證實自己啊。因為有時我覺得呢都係一啲嘅以前試過就係話有少少位想出鏡，其他導演就話唔好俾佢出啦，撳佢係好想撳我。你越係撳我就越想做一啲嘢俾你睇。結果咧，我亦都係用好多唔同嘅方法，電影啊、電視啊都去做過咁樣，希望俾大家知道話，喂，原來呢條友都出得鏡都 OK 嘅咁。咁而嗰陣時睇真啲咁啱，好多時需要一啲工作人員就出去偷拍啊，做一啲唔三唔四嘅嘢咁樣。咁我就化咗咩叫工作人員啦。每次出場就係工作人員啦。人哋以為我日本人嚟添，福神工作人員咁啊，出鏡去做呢啲咁嘅嘢，都幾有滿足感，都幾好玩嘅。咁但係唔開心嘅就係話，因為嗰陣時會有好多隊嗰個睇真啲個架構，好多個組別喺裏邊啦，有好多 supervisor 啦。咁我成日都講我嗰一隊咧係最廢柴嘅，永遠有一啲大事啊、大嘢咧，咁都係其他組別去做。咁我哋咧就永遠都係坐冷板嘅。咁譬如我做嘅嘢主要都係以趣聞嚟，我哋嗰組主要係做啲趣聞，即係等於報紙嘅一啲嘅副刊嘅嘢咁樣。OK，咁假設我做咗啲咩幾好嘅嘢，突然之間嗰日嘣又有世界大事、香港大事，你所有都要抽起再抽起咁。試過嘉利大廈大火，所有嘅人從時間去做嗰個嘉利大廈嘅嘢，包括我下邊啲 waiter 都被抽去幫手，唯獨是我一個坐喺度冇人要我，冇人揾我做任何嘢，咁我就都唔知做乜啦，真係抽起咗你，即係直情係完全都冇機會俾你參與啊！係啊，嘉利大廈嗰度我好記得㗎，所有睇真啲由最高層至到最低層，一個普通 waiter 都有份一啲 job 去做，但係我就完全坐喺個大房
冇人俾任何嘢我做，我都覺得奇怪，都唔明點解。呢啲真係好難忘。哦，咁樣，咁但係你都譬如睇真啲啦，嗰時都喺亞視嚟講都算係一個經典啦。可以咁講嘅。咁我自己負責嘅挨琴嘅環節，都曾經試過有啲幾好嘅收視嘅。咁但係呢啲都已成過去啦，都已經係當年嘅事啦，都唔想再白頭宮女話當年啦。咁啊係。問你一個問題啦，就係你而家睇到而家嘅 ATV 去到一個咁嘅階段，你個感受係點？你始終都係都算係喺裏邊出身。係咩算係？我之前係嗰個出身，唔係算係。我喺亞視出嚟噶嘛。頭先我咪同你講我選美啦，係啊，我選美先，係咯，我喺嗰個選美出嚟，我娘家嚟噶嘛嚇。咁即係言歸正傳啦，講翻亞視搞成咁咧，其實我覺得即係喺亞視出嚟嘅人，或者係同業又好啦，唔一定話要喺亞視出嚟嘅人啦。咁見到一個即係以前曾經係香港人嘅電視台，因為麗的電視衍生轉變到變咗亞洲電視咧，係因為真係好多59年嘅基業喎，59年嘅時間喎，即係搞成咁咧，其實係好心酸嘅。咁見到佢咁樣咧，係喊唔出嘅眼淚嚟嘅。係當然係唔開心啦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希望佢真係最終話欠員工幾多個薪酬啊，幾多人工嗰啲咧就俾翻人哋咯。始終都有個了結咯，係嘛？政府已經頒布咗係佢個頻譜又係去到3月31號啦嘛。冇錯。咁佢搞到咁支離破碎，畫上句號咧，係唔好，係好非常之悲哀嘅一件事嚟嘅。咁都要默默去接受㗎啦。希望佢唔好比而家已經好差到係難以形容咁差㗎啦。希望佢唔好更差落去咯。係咯。咁畢竟叫做希望都有一個完美嘅結局啦，都希望佢有一個。不過始終嚟講，亞洲電視亦都曾經係帶俾香港咧，無論佢計翻佢再前期嘅麗的電視啊，有好多經典啊，好多嘅突破，其實有好多突破添。基本上係突破咗咧，有好多唔同嘅潮流咧，係帶到呢個喺個電視圈嘅。咁而家睇到佢講真，我哋都係 ATV 嘅擁躉嚟嘅，其實咁見到佢，真係始終我覺得，即係嗱，我哋呢啲係影迷啊，都叫做電視迷，都係咁失落，何況你哋呢啲出身嘅人？又我哋正面啲啦，係咪？正面啲睇件事啦。咁你舊嘅唔走，新嘅又唔嚟嘅啫，係嘛？所以未必唔係一件真係壞到咁差嘅事嘅，可能會有更好嘅將來咧嚇。人要向正面睇噶嘛。OK， 明白。好啦，時間仲剩翻幾分鐘啫，我想問多阿羅文一個問題。你而家睇翻你出身嘅地方 ATV， 而家咁樣嘅，即係而家去到一個咁嘅階段，你有咩感受啊？其實睇翻即係好似而家我同你訪問呢個地方，呢個係我細佬哥2歲3歲嘅時間喺呢度，即係呢一帶啊。嘅成長嘅地方嚟嘅，呢度啊，係永都明白呢個知道。咁你再講翻起亞洲電視，咁我覺得有啲可惜嘅，但係亦都唔係一個嘅壞事，因為我覺得人有好多樣嘢都會有一個嘅句號嘅，某一啲情況之下，係冇錯，某一啲嘅句號出現，咁我覺得佢係能夠行到今日。差唔多有個句號出現，我當然唔係咁開心啦。始終我都係呢度出生嘅地方，咁但係我亦有個句號嘅意思，我又覺得係一個另外一個新嘅開始咯。人係有進步嘅，即係好似我今日同你喺度做訪問，呢個區以前係我細佬哥嗰陣時候成長嘅地方，咁而家今日再行翻嚟呢度，有好多舊嘅東西都仲喺度，例如太平館啦。有好多附近嘅東西已經改變晒，咁有好多嘢你唔可以話成日都懷念以前嘅嘢啊！人係會進步啊，即係
能夠可以見到呢一代嗰個進步，或者係電視嘅進步，我都希望佢可以有個新嘅開始咯。明白。咁有好多好嘢係要係去懷念嘅，係即係好似 Electric Girl 咁啦，係嘛？即係好嘅嘢，你只可以喺個回憶嗰度。以前啊 Electric Girl 啊點，但係而家個張立基係點咧？亦都係另外一個新開始。明白嘅。